想請問你啊，你咁後生，點解會入中醫呢個行，仲要做埋管理層？你好多嘢可以做，你點解要揀中醫做管理層？咁其實好簡單嘅。咁我點解會想做中醫呢？咁就係因為咁小時候呢，咁我呢就有腰椎嘅問題，咁樣呢就揾咗好多方法去治療啦，咁都係效果唔係咁理想嘅。咁之後做咗啲乜嘢呢？咁我媽咪呢就揾到一個識正骨嘅中醫師，係啦，咁就帶咗我去嘅。我記得喺元朗嗰度嘅嗰陣時，咁樣呢就幫我拍翻正啲骨。咁我大概治療咗2個禮拜左右啦，咁我條骨真係正翻啦喎。跟住我就覺得好神奇，因為好細個咁，好似變魔術咁樣就幫你整翻直條骨。咁我就嗰刻開始就對呢一行呢就有興趣啦。咁點解我會選擇做呢個管理層，喺中醫方面嘅管理層呢？咁另外仲有一啲原因嘅喎。咁其實呢，第一樣嘢就係我可以同到好多嘅中醫師 partner。點解咁樣講呢？因為我可以喺佢哋嘅身上學到好多嘅養生知識，係對我屋企啦、對我本人啦，都係有非常大嘅幫助。咁我可以幫自己養生，我由小朋友唔係即係由而家咁樣就開始去防未病喎。咁樣其實係一件好好嘅事嚟嘅喎。咁我即係將來起碼病咗都起碼知道個大概啊，同埋或者知道點樣幫自己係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嘅就係，其實幫人係真係好有成就感嘅。你會見到一啲患者咧，佢哋醫好咗之後咧，同你傾偈咧，你係會覺得好滿足㗎。係啊，佢哋係真係好開心咁樣去多謝你啊，幫到我啊咁樣，甚至乎咧，佢哋會突然之間出咗去賣完單出咗去，跟住5分鐘後翻咗嚟做咩咧？原來買咗嘢飲啊、嘢食啊，甚至乎果籃俾我哋喎。咁樣咧就真係好開心嘅，係啦。咁故此咧，我係真係越做就越中意呢行咁樣咯。咁所以一做就咁樣就做咗7年噶啦，係。將來咧，我哋其實咧都真係好希望中醫可以繼續發揚光大。咁始終係我哋中國人啦，好老實。咁我哋傳統梗係撐中醫噶啦，係咪先？咁就希望將來政府啊或者其他機構咧會更加大力去推廣中醫。咁如果你話假設性話少啲嘅，咁咪我哋自己去努力咯，即係盡我哋嘅能力去做翻我哋嘅社會責任，同埋去推廣翻我哋嘅傳統中醫，咁令到大家更加認識呢一樣嘢。其實就知道咗哦，原來中醫唔係淨係調理，唔係淨係防未病，係仲可以真真正正去醫治到人嘅。係啊，因為好多人都話其實即係揾中醫咪調理咯咁樣咯，但係其實係真係可以醫治到或者根治到一個疾病咁樣咯。就希望可以普及翻呢個知識俾大家，同埋去教導多啲人咧可以養生啊，自己保健啊，去防未病。咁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方向咯，我覺得係。咁想請問你啊，你咁後生，你去管理中醫診所，如果係用個時間出去做其他嘢，你可能會發展更加好喎。你有咩睇法啊？或許啦，咁但係我覺得我而家好幸福咯，係啦，即係我知足嘅，我個人比較知足嘅。咁因為其實每一個患者佢哋嗰個，你係會俾佢哋嗰個熱情吸引到㗎，真係會係啦，即係佢哋好返嗰個反應，你係估唔到㗎。係啊，你自己接收到嘅嘢係估唔到㗎，即係我好難可以形容到出嚟，但係佢真係一種福咯，係啦。咁即係我成日都話結善緣咯，我就中意結善緣，咁即係希望幫更多嘅人咁樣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出邊發展嘅，咁當然一定係有
好多唔同嘅層面上發展啦。依家我哋咁始終香港地係咪先？咁但係點解我始終都係想堅守翻呢個行業咧？咁就係好簡單一樣嘢，就係我中意咯。係啊，thank you。咁啊，你做管理層，你可以選擇西醫嘅管理層，你點解要選擇中醫管理層咧？我覺得咁講啦，中醫好似比較即係親民，係啦，親切啲啊，成件事好似比較貼地啲。即係咁樣，點解我會咁樣形容？係因為我哋即係中醫講究嘅望聞問切啊嘛，係啦，咁我哋就會係同人與人相處之間去溝通、去把脈、去睇下你做舌診，咁樣去了解到你嘅病喺邊度，甚至乎我哋可以透過咁樣嘅溝通去揾到真正病嘅源頭喺邊度。咁我哋就可以徹底去幫嗰個患者去治療好。咁但係如果你話點解會唔選擇西醫呢？亦都係因為可能佢係比較冰啲。點解話冰啲？因為始終係用科技啊，即係檢查啊、成啊、照 X 光啊嗰啲，全部係即係用儀器比較多啲，就嗰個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就可能會少翻少少。咁當然唔係話冇啦，咁就少翻少少。咁就係我個人就中意比較同人相處多啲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就會選擇翻中醫就係咁解啦。管理中醫診所，而中醫診所我賺錢咧係唔及西醫好啊。同埋咧，同其他行業咧相差太遠啦。可能咧喺其他行業，你一年可以揾到200萬，你做中醫診所一年嘅純利未必有200萬。咁你會點諗咧？有陣時又唔係話一定要金錢至上嘅，係咯。即係好似我啱咁講啦，其實我就比較易滿足啦。咁我真係我喺呢度係得到快樂同埋幸福感嘅，而且即係我呢度啲同事都非常之好啦，係啦。我即係我呢度嘅工作氛圍咧係相當之對我嚟講係好舒服嘅，係啦，我係做得好開心。咁所以有陣時如果你話我要賺多啲錢，但係可能要受氣嘅，咁可能就值唔值嘅問題咯。係啦，咁我自己個人就 prefer 係開心快樂嗰種咯。係啦，咁故而就寧願可能話賺少啲，咁都希望開心啲咁樣咯。反正夠食夠住都 OK 嘅啦。平凡中嘅不平凡嘛。係咯。好，多謝晒。唔該晒。